單睇樣好多人都 buy 嘅。我都 buy 啊，你都 buy？我都 buy 啊。你唔 buy？我想忍住笑，sorry。你中唔中意啲雙芒大版面嘅設計咧？我哋啲揸車人嚟嘅，呢啲冇乜所謂嘅。不不過咧，坐車人就好中意，一定。係啊，你咯。哇！個頭一路都唔揼翻落嚟嘅喎，係升，一路升住咁行嘅喎。哇！如果真係喺 highway 揸，佢真係哇，咪有咩車過唔到啊？咪子彈火車咯。喂，上年嚟去北京車展咧，咪跟 Smart 去嘅。係啊，已經睇過 #5嘅 concept 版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跟住冇幾耐，我已經飛咗澳洲。係啊，睇實物啦。轉眼間。係喎，因為而家國產車做電動車真係講求效率啦，嘭一聲就已經攞部實物出嚟啦。都隔咗唔係好耐啊，依家已經真車有軚版嚟咗香港啦。係，都算快得好緊要。係啊，其實你諗下 Smart 喺香港都唔係好耐啫，即係呢個新嘅 Smart 啦。已經第3款車啦，咁今次13之後就到5啦，#5。但係當然同 concept 嗰架就爭好遠啦。都係嘅，有啲地方都改變咗嘅，起碼冇咗嗰個對開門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喂，但係係咪有投影㗎？其實咧係有嘅，我去澳洲睇個量產版係有投影機啦。中間有一個可以抽出嚟嘅喇叭 portable 嘅喇叭，係啦，你可以攞出車外用。係，咁但係香港版就冇嘅呢啲，應該國內版係會繼續有嘅。咁始終投影我估運輸署未必會過到。咁但係嗰個 portable 喇叭我又覺得應該冇問題啊。你話係咪一啲好實用嘅嘢又未必嘅，未必嘅。但係呢架 #5我覺得係一啲創意小爆發嚟嘅。其實大家做電動車去到某個位咧。硬件上大家係咁加啦，你有我有咁啦。到大家都加齊晒之後，仲有啲咩可以攞出嚟咧？咁就要靠你啲創意啦。係，我覺得投影機幾得意，幾得意嘅，係啦，幾得意嘅。不過我諗最重要係個樣啊，係快，因為佢一出嚟嘅時候，其實呢一種嘅迷你四驅車嘅樣係好深得香港人歡心嘅。都係㗎，一種嚮往嚟㗎。係啊，即係唔係普通嘅 SUV。好似個 hatchback 泵脹咗就算，而係佢真係似一部 G-Class 縮細版嗰種感覺，同埋佢個硬朗啲嘅線條其實又係比較少見少少嘅。係啊，你以往唔會喺 Smart 度諗到佢做呢啲嘢。即係我上次喺澳洲都有講啊 ，Smart 同 Mini 有啲唔同。係，即係 Mini 都有啲枷鎖嘅，始終有啲形象好深入民心。咁 Smart 大家以往可能覺得係一架 4two 一架細車啦。其實 Smart 啫，佢冇話自己係細車啊，或者係 Smart 啫嘛。係，以前都出過門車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又開始可以變化啲其他嘢出嚟。以我所知就唔止中型 SUV，應該仲會有其他車型出現嘅。係，今次呢一個車型對於大家嚟講，我覺得幾有新鮮感啊。我諗單睇樣好多人都 buy 嘅。我都 buy 啊，你都 buy， 我都 buy 啊，你唔 buy？ 我想忍住笑 ，sorry。點解？我唔係唔 buy，即係，但係我唔會單純睇樣。睇樣，當然買車都係睇樣，第一個感覺好重要嘅，呢個係真嘅。佔好大。點會買件嘢係自己憎嘅，或者即係覺得醜樣嘅？咁但係我唔會擠到最重嗰個比例咯。哦，咁就睇下係咩人同埋係咩車啦。因為呢種 size 係最受歡迎嘅 SUV size 嚟嘅，唔係最大嗰隻。係，又足夠坐5個人，加上電動車軸距長，後座好坐。你見我後座都其實幾舒服嘅。嗰個好誇張啊！係啊，空間係真係唔錯嘅。因為佢可以挨後，仲可以控制埋前座向前伸。係啊，即係你當然佢唔係接晒啦前座。但係你個腳位真係好多，基本上你晾住喺度咁瞓咧，隻腳伸直咧就好舒服。今次真係試呢架車嘅時候一睇，喂呢個平台都相當大部喎，原本係啊2.9米嘅 wheelbase，其實可以做一部巨型嘅車喎。即係你睇下佢同個集團，譬如 Zeekr 嗰啲007嘅 size 嚟嘅喎。係啊，007其實好大架。而家呢架就縮翻短啲啦，即係個外殼縮翻短啲，但係 wheelbase 都係2.9嘅。好誇張嘅，咁所以個籠係相當大。頭先
同事阿 Jason 問我，喂，佢個籠係咪同 Mini Countryman 差唔多？佢大啲，佢大呢部大啲，呢部大啲，係啊，原來個重量都唔輕嘅。唔輕，100度電我哋而家揸緊呢部。係啊，哇100度電喎，7人老闆車先用嘅喎，大佬通常而家係用喺5人車上邊喎，所以個重量一定唔係輕騎嘅，2.3幾噸，接近2.4添。但係佢用100度電，亦都係一啲新啲嘅電力系統嚟嘅，即係佢行緊800 voltage 嘅電平台。OK，係啦，香港係呢部啦，即係唔係部部都得啦。DC 最高可以食到400 kW 嘅，都算好犀利，好勁喎。係啊，但係香港冇400啦，係冇400，有300幾。哦，咁都好犀利啦。係啊，加埋800 voltage 嘅，其實嗰個速度可以好快充電。係，不過你揾唔係幾多部啫，香港。大家可能好關心嗰個里程咧，呢架係540。540就夠啦。我自己睇啦，即係100度電540個效率未算好標青嘅。哦，因為我哋呢部係 Brabus 版啊嘛，大馬力版600幾匹嘅，即係又係喎，馬力就係攞嚟消耗里程嘅，攞嚟消耗電量。仲係咁大馬力，當然膽踏4區啦。係啊，今次仲要一出，其實出咗4個版本。我哋望一望，哇！部部都唔同嘅輸出啦，有啲有尾轆，有啲有4驅，有啲大電，有啲細電。我諗不如咁啦，我哋同大家簡單咁樣解釋一下，究竟呢4個版本有咩分別啊？4個版本分別係 Brabus、Summit、Premium 同埋 Pro。頭3個都係用100度電3元鋰電池，電力系統都係800 voltage，但馬力輸出就有啲唔同。Brabus 同 Summit 都係雙摩打4驅嘅 ，Premium 就係後驅，但係因為電池電力系統完全相同。所以無論喺 DC 或者 AC 嘅充電規格都係一樣嘅，即係 AC 可以食到22 kW，DC 就係400。至於里程，3部車之中 Premium 係最長嘅，里程唔同，當然同3款車嘅馬力、驅動方式唔同有關係。但係留意下個重量，其實呢個都好關鍵。第4款嘅 #5 係 Pro 版。售價亦係最平嘅，佢用嘅電池係76度磷酸鐵鋰電池，單摩打後驅，電力系統唔係800 voltage 係400，AC 充電11 kW，DC 最高可以150。雖然係咁 ，Pro 版嘅馬力都有335匹，0至100 6.9秒，里程都有465公里㗎。呢部 Brabus 版咧，我覺得呢個籠咧都真係幾吸引嘅，有啲 Alcantara 啦，然後張凳又特別唔同啲啦。我諗之前大家玩 #1、#3嘅 Brabus 版，都某程度係攞嚿錢嚟買呢啲嘅，係買啲設備。你中唔中意啲雙芒大版面嘅設計咧？我哋啲揸車人嚟嘅，呢啲冇乜所謂嘅。不過咧，坐車人就好中意一定。係啊，你自己一個 mon 去。係啊，自己個 mon 同埋而家係咪可以睇 YouTube 啦嘛？可以睇 Netflix。係啊，應該過咗運輸署一批就得。咁你自己可以睇喎，佢仲有一個可以連接你自己嘅藍牙耳機嘅喎。哦。即係你可以完全你揸我自己去睇戲，自己去睇戲，係啦，又唔會影響我。係啦，咁個冷氣我又喺呢度自己校，東燈又喺度自己校，幾好啊！係啊，好似真係有一個自己嘅小天地咁咯。講開耳機咧，而家佢哋係同 Sennheiser 合作。係啊，即係 Sennheiser 作為一個德國嘅音響牌子都歷史悠久啊，居然從來冇同德國車廠，亦都冇同任何車廠合作過做汽車音響。其實佢主要做耳機嘅。即係 headset 嘅，係啦。咁今次我諗 Smart 又係堅力啦，揾啲嘢啊，即係大家都德國同鄉叫做啦。唔係，但係上次 #1嗰個 beat 都好多人 buy 嘅，其實都 buy 嘅。係啊，就係咪有啲 out 咗？咁我又唔識喎。雖然當年幫蘋果賺咗好多錢，但係 Sennheiser 係比較成熟啲嘅人用。都係嘅，聽落都覺得幾有品味或者幾專業咁樣啦。就係你偏向專業。你頭先聽咗一陣，你覺得點啊 ？OK 嘅，OK 啊，起碼呢個轉盤啊，前面呢個飛船幾有型啊，會升上嚟啊，有燈光，係啊，即係好似起飛咁樣。呢個籠嘅設計咧，仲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試 #1嘅時候，我哋話見到唔少嘅 Mercedes 影子㗎嘛？係。呢個開始冇乜啦，又係另一門新嘢啦。係咯，即係上次 #13嘅蛛絲馬跡冇乜喺呢度出現過。係啊，係有啲新鮮感嘅，有啲諗頭嘅。嗰班 designer 咧，上次我去澳洲嘅時候，好唔傳統車廠嗰種嘅，即係好貼地啊，好多嘢講啊，同埋好 young 嘅感覺，即係唔係着住西裝出嚟同你講解架車嘅 design 嗰啲。喂，俾你揸，好啊。
依家標一下啦，不如。而家標下真係係唔好後悔喎。 700幾 Newton meter 扭力係啊，你咯。哇！個頭一路都唔急翻落嚟喎，係升。一路升住咁行嘅喎，即係好似啲美國啲玩嗰啲 pickup 咧，哇，惡住個頭嚟行嘅喎。你仲記唔記得我上次 #1Brabus 話佢嘭一聲嘅所有嘢都係？呢嚿冇咁嘭佢焗咗。呢個係，可能佢個重量令到佢嗰個第一下擺脱 momentum 冇咁明顯啊。係，因為 #1大概係1.9噸啊嘛。啊，咁呢嚿多，哇，都多400喎，400 kg 嘅。嚿電嗰度都唔少嘢。但係正因為佢嘅重量真係高咧，同埋車身真係亦都好高下咧。有啲高嘅係啊，真係 off-roader 咁嘅樣啊。係啊，所以你每次盡興嘅時候，真係成個人。但係我又覺得係咁嘅喎，好似冇乜計嘅喎。有計，但係要貴幾倍咯。係啦，你有啲好靚嘅懸掛。係啦，真係過百萬嗰啲 G 啊，好勁嗰啲 SV 嘅 Range Rover，咁嗰啲就做到咯。即係包括佢係同個集團嗰啲 Lotus，即係馬力再大啲噶嘛。係啦。啊，重量一定重過呢部添啦。係。咁你咁樣盡有篤，其實佢都拉到嘅。即係個避震都拉到嘅車身少少，拉得平嘅車身嘅。但係都係惡噶啦，但係就唔會好似呢一部咁個頭一路都係惡高。我哋試啲 G63都係咁升㗎啦。係都係咁升嘅，但係個高度真係唔一樣啊嘛，同埋佢真係3噸重嘅撞，重好多嘅。你又不嬲對呢種感覺係好唔中意嘅。我又抽離翻咁睇，即係佢咁快個問題，你係咪真係需要成你揸到咁快先？其實冇㗎，係咯，其實冇㗎。我覺得佢又唔係跑車，未必需要有咁大馬力。即係我 buy Brabus 呢個包裝嘅，係啊，但係去到咁高嘅輸出咁大馬力，我又覺得其實唔係真係咁用得着。同埋你真係想用嘅時候，你真係要小心嘅。大家都可能話：喂，咁啲林寶拉你唔使揸啦。唔係喎，嗰啲用嘅時候你覺得好過癮，係啊。但係呢啲用嘅時候，其實又好似唔係真係好過癮，純粹係一道力嚟嘅啫。佢一加速嘅時候，你好似跳咗去子彈火車咁。跳咗去高鐵咁，你會擔心個頭冇咗 control 咯。係啊，唔同你揸架真係800匹或者600幾匹嘅跑車，佢嗰個設計就係為咗應付600幾匹。但係呢個車體其實佢可以係300匹，可以係600匹。我相信如果再多啲嘢仲得，即係電係可以，即係無窮無盡，你可以想幾多都得。係啊，咁所以。你真係用嘅時候，大家小心啲咯。當然啦，你唔使下下都 Brabus Mode 嘅。其實喺 Brabus Mode 都幾容易控制嘅，個油門唔算好敏感。係嘅。而另一樣我覺得佢好好嘅就係個迫力好控。停車慢車加減速都好 smooth 喎。唔知佢做咗啲咩咧？睇落又唔係啲咩好勁嘅 break 碟嚟嘅。可能夾埋個 regen 啦，兩個效果出到嚟係可以做得好 smooth。咁呢個係抵讚嘅。我相信係個 regen 比較智能啲，adapted 啲，因為我哋係咁喺度拍 in car 之前，譬如慢慢走嚟走去，唔熱嘅 brake 仲係，頭尾 brake 都唔熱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個 regen 做嘢，識做嘢咯。同埋我覺得佢嗰個重量咧係喺山路係好具體。但係我真係慣晒，咁部部都差唔多2噸零。2噸零，但係佢嘅加速係真係，如果 Brabus 如果你真係揸得稍為深少少油門嘅時候，都真係幾快嘅。唔係咁樣用咯，即係唔係攞嚟飛山咯。係啊，一定唔係咯。我諗佢嗰個4驅亦都唔係嗰個 calibration 都唔係真係嗰種 high performance 嘅 calibration，係啲 safety 啊，即係偏向 off-road 啊，穩定啊。咁所以我感覺啊，個頭轆嘅力量係唔特別細嘅。咁所以喺山路 up and down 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一入到彎心俾油再出嘅時候，車身嘅重量、車身嘅高度，加埋重心轉變擺動，加埋條胎係真係慳油胎嚟。啲 traction 好似好唔夠啊，唔實在啊嘛。係啦，當然我哋揸嘅時候又唔係話出咗啲咩事，但係你幾個彎你就知道，唔係啊。都係嗰句，你唔好俾個 Brabus 壓咗啊！唔可以當跑車揸。咁佢600幾匹好人我揸㗎嘛？700牛頓米喎。佢俾你當火車咁喺條 highway 度咁樣飛過去。咁得，咁好正喎咁樣。唔好當佢跑車咁就係。哇！如果真係喺 highway 揸，佢真係哇，咪有咩車過唔到啊？咪子彈火車咯。係我錯嘅。
應該家庭車，我覺得係好實用。要快嘅時候，直路上 highway 上好快。要爬頭好快。係所以大家喺路面上見到呢一部 #5 highway 想爬起頭咧，你讓一讓佢先，等佢行咗先。我哋同場仲試咗部 Summit 㗎嘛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都係大電，都係4驅，馬力就冇咁高，冇咗個 Brabus Mode，但係咧唔知點解車廠就話避震應該一樣，但我哋試極都覺得係唔同，係唔同嘅，係唔同。嗰部動作多少少，係啊，係啊，呢部反而仲舒服，就咁搖個車身就已經發覺係有唔同嘅啦。估計係 damper 有分別，有分別。因為就咁裝落去，你睇懸掛 set up 一樣啦。係啊。個彈弓亦都唔睇落，亦都唔覺得有咩分別啦。咁可能真係套住咗嗰支 damper 係有啲唔同嘅品種啦。但係點解會有多咗呢個Summit嘅版本啊？我呢個 Summit 版就係一啲 style 嘢啊，玩 off road 嘅個樣啦，一啲顏色上嘅配搭啦，係 off road 啲啦，outdoor 啲嘅。嗱，喺呢微細嘅油門控制咧，嗰個俯仰唔算好誇張嘅，即係換言之，佢嘅 reduction gear 唔係好大。我知佢嗰個摩打裏邊嘅 reduction gear 冇 #1咁大，因為呢架車大電啦，雖然重啲啦，但係個馬力大過 #1 Brabus 好多噶嘛。係咯，但係0至100差唔多，爭0.1秒。咁你就見到佢喺個 reduction gear 度可能冇扯到咁盡，咁咪個反應冇咁係啦係啦，但係冇咁敏感嘅好處就係你舒服啲咯。可唔可以咁講咧？嗱，呢部算係其中一部最舒服嘅大馬力電動車咧，可能係我覺得其中一部咯。我係覺得其中一部，咁肯定係最舒服，但係肯定係其中一部。再睇埋價錢，40零萬，咁你買到600幾匹，買到呢個空間同呢個舒適度，你未必需要用嘅嗰個力量。係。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即係呢個價錢係合理嘅。但係你再往下睇，可能你只係需要佢呢個空間，你中意 #5個樣，你仲有好多選擇嘛。你有 Summit 版，有 Premium 版，有 Pro 版。咁 Pro 版就真係最易入口啦，28萬幾。但係你會冇咗啲嘢啦，冇咗個大電，冇咗一啲設備，亦都冇咗個800伏屏。係啦，400伏嘅。係啦，咁我覺得總會有啲人唔介意嘅，即係揸車啫嘛，交通工具啫嘛。都300幾匹喎，好似。係，其實都有300幾匹。都有300幾匹。我覺得嗰個吸引力係高嘅。20零萬係有吸引力嘅。係啦，而你想要設備又未必需要咁勁馬力咧。Premium 版嘅設備反而比起Summit版仲接近過呢部 Brabus。有冇 Sennheiser 嘅？有，佢有20喇叭音響啦，有冷暖燈啦。咁反而 Premium 版有喎，但係 Premium 版又平過Summit版嘅。喂，呢個陣我都唔知點講。佢擺呢部機需要4驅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後驅其實應該都 OK 嘅，雖然我哋未試下。但係電動車嚟嘅啫，揸嘅啫嘛攞嚟。咁即係講咗我哋頭先未拍之前嘅討論，就係4款，你會揀邊款？你就會覺得 Pro 版係相當 budget buy 嘅，budget buy 咯，係啊，因為2字頭嘅電動車而家真係好多嘅，即係廿中、廿頭、廿尾，實在太多啦。其實入邊設備上嘅嘢大家差唔多，spec 都唔會爭好遠，反而有陣時即係最後係揀你要咩 size， 你中意佢個樣。咁我覺得 Smart 佢比起一啲國內牌子，真係會有一啲歐洲車嘅設計味喺入邊，同埋用料上都係做得足嘅。咁呢樣嘢我相信都仲有好多人係會 buy 嘅。不過係，其實好多朋友買電車都係求個實用嘅啫。係啊。呢架個籠真係超實用。個行李箱擠到嘢嘅喎。即係唔係好似 #1咁要褪位先至擠得多少少嘢。咁但係呢個真係一個中型，屬唔屬於中型嘅？論空間可能喺呢個級數裏邊都相當厲害嘅。論舒適，我覺得係好舒服嘅600幾匹嘅車咯。咁但係我就會建議大家600幾匹用起上嚟小心啲咯。又或者去試下車先，唔知有冇得試咧？係啦，即係你試下600幾匹嘅 Brabus，同埋可能馬力細啲嘅 Premium，馬力細啲 Premium 啊 Pro，後驅嘅 Pro 啊，再諗下自己需唔需要。而家喺大美督啦，當然車就好少，周圍環境都好靜，但係我覺得車籠嗰個靜嘅感覺都幾強烈嘅。
頭先我睇因為4塊玻璃咧都係冇窗框嘅玻璃嚟嘅。係啊，frameless 嘅。係啊，咁通常呢啲會做隔音係難少少嘅。但係你再望真啲，全部都係雙層玻璃嚟嘅。哦。係啊，咁所以一路行，你話好舒服，都真係俾到一種舒適啊，有少少高級感嘅感覺。而家呢個 ride quality 如果真係咁樣，即係50至80之間咁樣行法，我真係似以前嗰啲好 premium 嘅 SUV， 即係歐洲 SUV。ML 咁樣係咯，即係哇真係越嚟越平啲嘅。點解你次次試 Smart 都係咁樣嘅？都係要咁樣玩嘅。OK 啦，夠皮啦我今日。我覺得你頂唔順㗎開始。係啊，開始有啲暈啊。喂，咁試呢架 Hatchback 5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咁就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、IG，冇錯 like share 冇錯。仲有多謝我哋會員。幾時有活動啊？又問呢句。係啊，快嘅。係。咁好啦，咁啊到此為止啦。拜拜。好啦，拜。